我爺爺，即係我爸爸嘅爸爸，今年78歲。佢50年前同我嫲嫲一齊移民去美國。佢哋係我哋屋企嘅第一代移民。佢係一個好健談嘅人。由佢講嘅故事入面，我了解咗好多佢嘅人生同我哋嘅家庭歷史。我之後會再同你分享更多故事。佢曾經同我講過，佢係喺廣東中山出世。佢12歲嗰陣時搬咗去香港。佢喺香港識咗我嫲嫲，之後喺28歲嗰陣一齊移民去美國。你對呢啲故事有冇興趣呢？如果你想學廣東話，可以一邊睇我哋嘅頻道，一邊學習。